未到。今集咧好開心喎，因為咧我帶住我嘅同工青年大會嘅同工咧喺呢一度咧，去到媽媽的味道裏面去到分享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呢一個星期咧，青年大會已經進駐咗 BIC 嗰度崇拜啦。我哋咧非常之開心啦，好熱鬧啦當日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咧係好感動嘅，因為咧我哋由大半年前知道咧有 BIC 呢個場地嘅時候咧，我哋嗰陣時就鼓勵年青人咧，每日咧都為呢個殿去到祈禱，甚至咧為呢個殿咧去到迎獻喎。咁所以咧喺呢半年裏邊咧，我哋常常都 update BIC 嘅消息，其實大家就好期待啦，幾時可以入嚟咧？幾時可以入嚟？終於都等到咧，我哋上個禮拜就咧進駐嚟呢個 BIC 呢度崇拜，所以咧大家都係超級興奮嘅，係咪？大家係冇興奮啊？係，所以大家可以分享下你嘅感恩啦，你嘅感覺啦。等咗咁耐，我哋終於都入到嚟啦。係，我覺得即係真係等咗好耐嘅，即係等咗大半年時間啦咁樣。我記得咧初就係講話有 BIC 啦咁樣，跟住年青人就期待啦，有啲乜嘢係可以一齊 contribute 咧咁樣。咁我又記得有得畫凳啊咁樣，即係我哋連帶埋啲小朋友一齊畫啦咁樣，大家又畫得好開心，畫2日畫個幾個鐘都唔厭嘅咁樣。咁啊跟住然之後又有幫手砌台啊等等嘅時候咁樣咯。咁我記得即係我哋。啱啱前2個禮拜咁樣嚟去搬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好搞笑，因為咧我哋嘅場地咧係壞咗 lift 嘅，係壞 lift 嘅，哇！跟住點算好？唯獨嗰一日係唯獨嗰一日咁樣啦，跟住嗰日點啊點算啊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幸好咧，我哋嗰日咧其實就咁啱有招聚咗成班大專生，咁跟住咧。大專生咧就松鼠搬家咁樣就搬，然之後嚟到揾到係啦，超級快搬，係超級快搬完嘅。即係我本身係諗住可能搬2-3個鐘啦咁樣，跟住點知嘈聲1個鐘就搞掂咗啦。係啊係，並且係真係好正常。我哋好快就有新嘅 office 用咁樣咯。即係我係勁欣賞同埋勁多謝大專生嘅。好優秀啊！講翻大專生係啊係真係嘅，同埋我哋好開心嘅，即係譬如咧佢搬完佢就會影相，就係 Ripple 部電腦係我搬嘅，TV 啲書係我搬嘅。我整㗎，呢張台我砌嘅咁樣，甚至我見到咧呢班大專生咧幫你哋係上架添，係啊，好勁㗎，其實係啊，好勁，又砌台又上架，真係好叻咯，係啊，真係好叻，真係好叻。我覺得好興奮嘅，因為我哋上個禮拜係第一次嘅輕崇拜啊嘛，咁所以喺嗰一日嘅崇拜入邊，我哋會一齊玩 BIC 嘅 chat， 每一個小組都超興奮，大家係好想完成晒每一個 task 啦，行運成個 BIC， 所以而家佢哋 BIC 好熟悉，因為咧話説我哋嘅同工都蕩失路，即係我喺呢度去完廁所之後翻唔到 office， 點解開極門都開唔到自己 office 喺邊啊？所以我哋就話咧，年青人入到嚟咧，要同我哋玩個 chat point 就可以熟習晒所有嘅，所以佢哋係好有滿足感嘅，因為佢而家仲熟過我哋啊已經。咁然後我哋完咗崇拜之後又有 ice cream party 啦，所以年青人我哋係都好感恩，佢哋係好興奮、好 enjoy 喺成個崇拜同埋 party 入面，甚至乎佢哋比我哋更加開心，就係哇期待咗咁耐嘅場地終於用到咯，所以佢哋係好開心咯。年青人我覺得好 warm 咯，因為咧我都有過入嚟嘛，見到佢哋每人咧就攞住個 ice cream， 係啊，跟住我都覺得係啊。我最初咧以為係佢哋自己買嘅，咁跟住咧唔係喎，個個青年人都一樣嘅，跟住原來係你哋自己即係啦提供俾佢哋，跟住佢哋就自己加啲配料落去啊，跟住我覺得好 warm，甚至咧啲媽媽咧嚟接仔啊接女啊，跟住咧佢哋都即係喺度行啊，我覺得好 warm 啊成個感覺。係啊，我自己都覺得好感動嘅，即係啱啱嗰個星期就係第一次即係輕崇用呢個場地啦。咁我覺得即係因為我嗰陣係帶年青人一齊敬拜咁樣，咁就唱咗其中一首歌就叫《耶和華行了大事》。咁一路唱嗰陣咧，我真係覺得即係成個會場年青人當然都有啲比較怕醜啦，但係有啲即係我感覺到係大家都好感恩咯，即係感恩即係有權柄牧師師母教會咁樣成全我哋，咁樣有呢個咁靚好大嘅場地啦。即係我覺得真係神喺我哋中間行咗好多大事，咁另外一個感覺我就覺得年輕人好中意呢個地方，即係佢哋好覺得呢度係即係 belongs to 佢哋嘅地方嚟嘅，可以喺度玩、食、傾偈咁，我覺得係即係我覺得感恩，亦都係感動嘅一個畫面。係啊，我都覺得特別我為著呢個場地，為著有我哋嘅上一代好感恩咯。即係無論建殿嘅同工啦，即係擺咗好多嘅時間啦、心力啦，咁佢哋嘅設計係好仔細嘅，所以對年輕人嚟講係好好用啦，場地好好用啦，甚至即係出邊外邊嘅 area 啦，已經啲 board game 咧已經擺晒入邊咯喎，跟住嘢食嘅地方就已經整好可以試整 ice cream 啦，跟住每個場地每個 area 啦，其實係讓年輕人可以發揮 B 型咯，
咯。咁我覺得為着呢一個嘅設計好感恩嘅，因為我知道其實同工花咗好多嘅時間心力啦，去喺工程裏面有好多嘅溝通啦，真係流咗好多汗水啦、淚水啦，即係用咗好多嘅精神設計呢個殿。但我好感受到神好喜悅咯，所以當大家一嚟到呢個地方嘅時候，真係好似舊約裏面，當個會幕起好，大家咧擺上自己嗰一份。我見到咧年青人同樣啦喺呢個地方一齊去敬拜，擺上自己，發揮佢哋嘅 being，又擺上自己微小嘅金錢啦，去建造呢個殿。咁我覺得神好好咯，我知道神好悅納大家嘅擺上，同埋好似已經係預備咗一個嘅，呢個係一個復興嘅基地，讓年青人可以喺度發揮，會有好多嘅事情喺呢個地方發生，所以為神獻上感恩。阿 Man，我都覺得呢個好似係屬於我哋同埋年青人一個黃金嘅一球，即係我哋從知道我哋要離開Dada House啦，大家其實都好唔捨得嘅。咁但係咧又知道神為我哋預備更好、更大嘅地方。咁然後我哋一齊祈禱、一齊預備，到入嚟就好似頭先阿 John 講，即係唱嗰首詩歌，我都好感動。即係我都覺得啊，我就係帶住我哋就帶住年青人一齊經歷神真係喺我哋當中行大事，並且教會上一代真係好愛我哋。同埋當日嘅崇拜，我覺得其中一個好感動嘅位係。我哋講翻我哋嘅同工子心同埋 Cyrus 嘅故事，其實佢哋都係以前中學嘅時候係青年大軍，就係 Debbie 牧師去到牧養我哋啦。咁然後佢哋今日起嚟去到為年青人建殿。咁我同年青人分享嘅時候，我都話俾佢哋知，其實你哋都可以為神嘅殿擺上一份，即係喺呢個地方你成長，你發揮 B 型，有一日你都可以咁樣去擺上。咁所以我覺得嗰一日又好感動，又好興奮，又好開心咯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地方叫 BIC 真係冇改錯名。咁咧，不如我又問下啦。嗱，你哋兩個咧就係碼頭年代嚟㗎嘛？咁跟住你哋係我富麗嘅，富麗，我都係富麗嘅。富麗嘅3個富麗。其實咧，即係牧師師母嘅心咧，係一直以嚟都冇變。其實咧喺碼頭時代，佢都有咩506啦，有128啦，即係其實咧有一個專屬年青人嘅地方。咁你又講下你哋嘅心情，即係咁多年，其實牧者們都好成全，並且就係其實投放好多嘅資源去到栽培弟兄姊妹下一代。係啊，你哋又講下啊，係啊。係，我回應即係由碼頭年代到而家，真係每個成長階段都有一個屬於年青人嘅場地啦。過去係開組嘅場地啦，甚至咧越嚟越見到教會成長，其實真係將好多嘅資源、好多嘅器材啦、好靚嘅嘢都俾年青人，無論電腦啦、媒體啦，真係我覺得係不惜工本嘅。即係我好感受到其實當中嘅器材啦，即係梗係留俾專業嘅人去用啦。咁好嘅樂器留俾專業嘅人去用啦。我哋啲年青人其實唔識㗎嘛，但我好感受到教會咧，特別牧師師母對年青人嘅信任咯。其實由過去到而家都係咁樣嘅，從來冇吝嗇過用最好嘅樂器啦、最好嘅器材啦、最靚嘅場地，就讓年青人去發揮咯。咁我覺得到今日好整合嘅呢件事，由起初到如今，由我係年青人嘅時候，我去用呢啲嘅場地，真係坦白講都試過有經歷過年青人打爛嘢啦、整唔見器材啦、整爛教會嘅場地啦。我有一個經歷就係有一個年青人喺度玩下推下，跟住撞咗落埲牆度，埲牆凹咗穿咗。係啊，即係呢啲事件又係我哋年青人嘅時候到我哋成長係數之不盡嘅。咁但係好感受到嘅就係上一代嗰一份嘅愛接納，只要讓年青人可以發揮到 B 型，只要佢哋喺呢個地方度經歷到神，其實牧師嘅名言係咩咧？Money no problem。佢真係唔係睇錢，而係好想見到年青人發揮到喺呢個地方經歷到神咯。咁我係好感恩嘅。我自己都係中學嘅時候嚟到青牧啦，咁都叫做喺呢度地方即係見證住我哋即係青牧真係用嘅場地，不停去到唔同嘅地方去到用啦。由一開始富麗啦，甚至乎去到東亞，再去到德德坊，再嚟到呢一度嘅時候，其實我覺得好感動。我自己心入面，即係一路祈禱嘅時候，我一路諗翻起呢啲嘅畫面，我覺得教會真係好成全年青人，即係特別係話俾一個空間佢哋可以去發揮佢哋有嘅專長，去到今時今日，即係可以真係嚟到呢一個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心入面其實係好感動，可以再服侍呢班嘅年青人，話俾佢哋聽，其實我哋都係教會陪住我哋一路咁樣走過嚟，我哋都好想陪你哋一路去到經歷神俾你哋嘅嗰一份，你哋可以喺呢個家入面擺上咯。佢哋呢兩位係你係中學生嚟，係啦，你係中學生時代嚟嘅，你就係大專。我啱啱中學畢業嗰陣嚟。係，
所以我都覺得即係你分享嘅時候，我都覺得好感動咯，因為真係的而且確係年青人咁樣，然之後就起嚟，依家作為童工啦，再服侍下一代咁樣。咁我嗰陣咧係我係職青嚟嘅，咁因為我嗰陣做老師啊嘛，咁佢自然被 invite 咗入去即係青年做組長係啦，做組長咁樣。咁嗰陣咧其實場地細細，即係我嗰陣係東亞嘅時候啦咁樣。咁但係咧我好感覺到咧，真係牧師師母成間教會咧係好重視下一代，即係咧好想下一代自由、開心、快樂，就喺神嘅即係真理裏面、愛裏面咧，就去咁樣去長大。咁我嗰陣係真係都好想我哋啲學生咁樣嚟領受呢一份啊咁樣。咁到依家啦，其實我真係覺得教會真係俾咗好多可以俾嘅都俾年青人。係啊係，即係坦白講啦，譬如咧即係你問我以前最初翻到嚟嘅時候咧，我都冇諗過一個青年牧區嘅場地係會有翻譯房咯。即係我真係冇諗過嘅，係啊係啊。咁但係今日咧係有嘅，年青人對呢一間房兩間咁樣嘅房仔，跟住之後好有興趣。然之後有啲咧就嚟緊就話啊，我都好想呢一樣嘢嚟去服侍啦咁樣。即係我真係覺得哇，年青人嘅身量啊，即係佢哋自己都不停嘅成長，甚至乎竟然有要送，係啊係有要送，呢個係真係唔係咁容易有一個屬於年青人嘅地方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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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咧好感恩啦，即係因為即係我係創立青年牧區嗰個嘛，係啦，咁咧即係我見到其實由冇年青人嘅時候，其實咧牧師師母嘅心咧就已經好愛下一代咯，即係嗰陣時知道我嘅心。就好想牧養年青人，佢就你去啦。咁我見到咁多年，其實佢哋真係佢哋嘅心啦，佢哋嘅錢啦，都投放落去栽培我哋嘅下一代。即係而家咧，我個女咧已經咧去到參加青年崇拜啦。咁咧我就見到阿俊Crystal 帶住你哋每一個都係精英分子咧嚟去到牧養下一代，我真係覺得咧好感恩，亦都咧好真係多謝我哋嘅上一代牧師師母，因為佢哋都有對名言，就係咧 Debbie 企喺佢哋嘅膊頭上高咧，企得更高，望得更遠。你哋咧亦都咧企喺我哋嘅膊頭上高咧，就係又係企得更高，望得更遠。我真係覺得好好，呢個教會好似有個家去到成全咧我哋嘅下一代咯。祝福大家！